同學仔，今日我哋做認識圓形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要計呢度兩個圓嘅周界相差幾多？嗱，即係話呢一度個圓周同呢一個係相差咗幾多？嗱，呢一度呢個半徑係5cm，呢度半徑2cm，咁到底點計呢？嗱，同學仔你可以呢計嗰個圓周，每一個圓周，跟住呢就互相減咗佢，即係話2π乘5減2π乘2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另外一個方法呢，就可以合併埋佢，變咗2乘π再乘括號5減2，一樣可以計到嘅。呢一個會快啲添嘅。咁我哋計呢一個咯喎，2就呢一個啦，乘π就呢度寫咗3.14啦，再乘5減2就係3，咁你計咗出嚟呢個答案就18.84cm。嗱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呢個問題完全一樣嘅，個圖都一樣，而家淨係個π唔同咗，π就係22/7，咁我哋計呢一個咯喎，2乘7/22，再乘呢一度呢就係3，計到出嚟呢就會係呢一個嘅18又7/6cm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